呢位業主咧就係第一次放租，有呢個櫃門呢啲嘢咧都未拆嘅，全部都係新嘅。新嘅洗衣機，你有潔癖嘅話咧，完全就租呢一套呢啲新產品就係啱噶啦。右手邊咧就係嗰個小朋友嘅嗰啲娛樂場所啦，即係滑滑梯啊呢啲嘅。中意釣魚嘅話咧，朝早落去拋兩竿，跟住拎住你嘅魚再翻嚟煮。完全 OK 嘅呢個乾淨度，地面嘅乾淨度，你可以見到我啱先跑咗咁多地方，完全係冇垃圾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姜姜啊。今日我哋嚟到嘅咧就係珠海斗門啊，呢個屋苑咧就叫做華發又一城啊。咁點解你會見到我喺小區入邊咧，竟然可以有洗手盆呢個嘢咧？嗱，睇下我哋身後喺邊度先。佢呢個咧就係佢哋嘅一個垃圾桶呢個分類嘅。咁左手邊咧就係平時間咧防止你掉垃圾嗰陣時咧會整甩下個手。咁喺我身後咧就可以睇翻下個園林咧，其實都好舒服噶。首先個樓間佢比較闊啦，再加埋咧呢個區域咧大家都知道嘅白藤頭海鮮啊，相當有滋味，唔知你食過未啊？而且咧個價錢都好抵嘅依家。咁喺我身後咧你可以睇翻下園林區都做到空間啊，同埋咧佢嘅一個光線加埋啲樓間距啊，都好舒服嘅。而且佢嘅後邊喺呢個位啊，我哋跟住我腳步行過嚟先嚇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會做啲唔道德嘅嘢踩呢個草坪嘅。我哋要轉下個彎睇下先，跑快啲，跑快啲！嗱，佢呢度咧始終咧都係有保持咗原始版嘅一個屋苑，即係佢後邊咧佢都有擺埋嗰啲路面嘅車位嘅，即係防止有啲業主咧唔係好習慣話擺喺地下車庫，跟住揾唔到個棟數。咁樣嘅話咧，平時間我哋成日行地下車庫咧，咁有冇缺少咗一個生活氣息咧？就係連自己嘅嗰個一樓花園都未行過嘅業主，講嘅係咪你啊？你話咧？咁佢呢度咧，佢有嗰個露天嘅嗰啲車位擺嘅。咁平時間咧，你都可以擺埋露天嘅車位之後咧，我哋行翻嚟呢個小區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去到每一棟噶啦嚇。咁呢度咧，因為佢嘅本土業主咧係比較多嘅，即係珠海斗門區域，所以咧我哋嘅一個交流上面咧，我覺得全部都係用翻粵語去溝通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交流呢一個問題上面咧，就唔使話擔心嘅，有好多共同話題啦。咁呢個擺車嘅呢個位置後邊咧係有嗰個沿河公園類似呢嘅咁樣嘅嘢，佢係活水河嚟㗎。我啱先咧喺樓上咧就望咗一下嚇，我哋可以感覺下佢平時間出去釣下魚啊，跟住行下呢個濕地公園啊，我覺得好似返到大自然嘅感覺啦，簡直都係一流嘅。一陣間咧，我哋會喺播放翻嗰個樓上面望出嚟嘅呢個景觀嚇。咁我呢個身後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平時間咧可以攞嚟打下羽毛球啊。嗱，你睇。享受生活就係咁樣噶啦。佢嘅負一層，佢嘅一樓咧，佢係做咗一個架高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平時間咧喺呢度做翻個康健嘅一個服務嘅話咧，完全都掂水。我哋用下呢啲輪轉轉啊，或者係嗰啲呢個點講啊？哦，健身器材嚇，喺我身後都有賣健身器材嘅。唔好意思，有時候咧真係會窒下噶啦嚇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佢呢邊咧唔單止係小區係咁靚仔啦，即係你話乾淨度，地面嘅乾淨度，你可以見到我啱先跑咗咁多地方，完全係冇垃圾嘅，講明呢個嘅物業公司咧都做得 OK 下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嘅小朋友玩嘅地方啦，我哋睇下今日有幾多小朋友喺呢度啦，壞姐姐嚟啦喎！嗱，呢度樓下咧，佢係一樓咧，佢就冇話咩好多嗰啲唔平整嘅嗰啲路啊，即係有時候咧啲小朋友喺樓下玩啊，老人家又帶住小朋友啊，呢啲安全問題就唔使話擔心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小朋友又可以玩下呢個應該叫做秋千吧，係嘛？俾我玩下先。咁呢邊咧就係嗰個小朋友玩嘅滑滑梯啦，乾淨都好乾淨嘅，而且呢啲咧都冇話嗰啲垃圾周街飛喎。跟住呢個咧，好似係呢邊咧仲做咗一個嗰啲我哋平時間咧，如果係路面食煙嘅朋友嘅話咧，佢呢度咧都有一個垃圾桶同埋滅煙嘅一個位置嘅，我覺得都做得比較細緻噶啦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我哋會睇翻成個屋苑樓下嘅嗰啲
小朋友或者係居住嘅群體咧，佢哋表現俾我嘅感覺咧就係一個字兩個字休閒啊！有冇發覺啊？即係個個都好似喺度享受緊生活嘅一個氣息咁樣，唔使話匆匆忙忙匆匆咁樣去做一件事咯。跟住咧，佢嘅屋苑咧，因為佢已經係有入住噶啦，所以喺佢樓上呢啲咧屋苑入邊咧都可以註冊翻做公司噶嘛。咁你睇下我哋嘅嗰個2樓，佢有個瑜伽同埋美容喎。係啊，即係等於你唔使出街就可以喺呢個屋苑入邊享受呢啲配套啦。咁陣間咧，喺我哋會整理翻呢一個從港珠澳大橋啦，或者係拱北關口啊，甚至乎咧佢周邊嘅華發商都啊，或者係佢嘅一個商業配套嘅嗰啲配套，我哋會打翻個好詳細嘅表俾你作為一個參考嘅。呢邊仲有一個艇，即係嗰個涼亭喎，我哋睇下佢係平時間係攞嚟做咩？睇下放唔放水啊！哦，佢唔係喎，我哋啱先喺樓上望落嚟嗰陣時，以為佢係一個撈空㗎，但係冇諗到佢頭頂嘅位置咧都唔係撈空嘅喎，係嘛？平時間咧，我哋可以喺啲樓下咧坐下，跟住咧休息下，吹下風啊，同三五好友啊，望下左手邊望下小朋友喺度玩，你又可以睇住舒舒服服嘆住，唔使話企喺度啊嘛，都好掂水嘅。咁綠化咧，我都覺得佢剪得都幾好嘅，冇話咁樣亂七八糟㗎啦，都係好整齊嘅。好，咁依家咧就帶大家上去啦，睇下呢路上面我哋可以遇到啲乜嘢先。誒，呢個有個寵物糞便池喎，即係好少屋苑可以做到咁細節㗎，唔使話你啊攞住個鏟啊，跟住隻狗狗啊，跟住又要去掉垃圾呢啲嘢，唔需要㗎啦。哇，呢度有個糞便池都好方便喎。跟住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度先。嗱，今日我哋要睇嘅咧就係呢一棟㗎啦。一陣間我哋睇下，哇，呢度仲有一個洗手池喎，哇，真係好貼心喎。嗰邊放完狗仔屙屎樹，然之後呢度洗翻個手乾乾淨淨，我哋翻屋企喎。佢每個樓下好似都唔係話少幾個垃圾桶喎，佢邊度都有㗎。呢度有2個啦，啱先我哋見到嗰邊好似有4個哦。咁呢度咧仲有個洗手池，即係沖下平時間如果係有垃圾漏咗嘅話咧，佢又有埋水喉幫你沖喎。即係我哋可以杜絕翻咧，就係有嗰啲烏蠅啊，或者係蟲啊呢啲嘢嘅。跟住喺呢度咧，佢就係有一個側門入口噶啦，即係佢唔單止係可以從地下車庫啦，同埋主大門啦，佢有側門嘅。咁側門咧，我覺得佢都比較嚴格，你睇要睇翻個攝像頭先可以入嚟噶，做翻個人面識別喎，安全係數都 OK 喎。冇問我點解要拉住呢個門，因為我入唔到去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個大堂啦。咁佢嘅大堂入咗嚟之後咧，嗱，好有新年嘅一個氣息喎。咁咧佢呢個大堂咧唔使講啦，呢度已經有個指示牌啦，身高鐵。睇下我幾多米先？1.8米，係啊，1.8米啊我。不過佢呢個我比較滿意嘅，我哋睇下左手邊呢個位嚇。佢咧有一個便民服務站嘅飲水嘅，咁咧我哋可以掃描翻呢個二維碼，跟住咧進行一個落單。咁你就可以托走翻成桶水噶咯喎，哦，真係好方便喎，係嘛？唔使話又要喺屋企等水上門啊呢啲嘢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佢呢啲咧就係佢嘅公告牌啦。同埋咧，如果係你有咩嘢遇到啲詐騙啊或者咩嘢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揾啲3位警察叔叔噶啦，嚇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我哋跟住個腳步，我哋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電梯位啦。依家有人搬屋咯喎，哇！講明呢度入住率都好高啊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跟住我腳步，我哋上去睇下真實環境係如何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哋睇嘅呢一套咧就係900尺左右嘅3房2衛，而且係朝南向嘅。呢位業主咧就係第一次放租。咁喺我身後咧，你可以見到冇意思係比較亂咗啲嘅，但係冇問題，包喺我身上面。到時候你入住嗰陣時咧，已經係全身靚晒㗎啦嚇。咁我哋睇下佢有配咗啲乜嘢先。咁睇起身頭頂嘅位咧，已經係配咗個中央冷氣機㗎啦，係有嘅。咁房間嗰邊咧都係擁有個冷氣機㗎啦。咁喺我哋左手邊轉過嚟咧，我哋係廚房嘅位置。咁廚房嘅話咧係一個弧形嘅一個造型嘅。咁洗手盤咧喺我哋左手邊。咁我示範下個動靜，睇下動線分唔分明先。洗完手、洗完餸喺呢度切完再煮，完全都掂水㗎。因為呢一個位咧，呢個係嗰個灶台。呢個灶台咧，佢係會移翻喺呢個位嘅，依家未裝嚇，唔使擔心，唔係擺呢度嘅。咁喺我哋呢度執完餸啊，跟住喺呢度洗完之後炒，
我都覺得 OK 啊呢個動線。咁上面咧仲有埋嗰啲收納空間俾到大家嘅，咁可以見到呢個櫃門呢啲嘢咧都未拆嘅，全部都係新嘅。不過我入咗嚟咁耐咧，我都未話聞到好似即係好難聞嗰啲油漆味喎，冇聞到嚇，因為佢嘅通風效果都好好。呢一個戶型朝南向，而且咧開咗窗之後咧，佢呢度仲有一個陽台，其實俾到我嘅感覺係對流嘅，都好舒服嚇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嘅另外一個細陽台啦。咁細陽台咧，你可以平時間咧攞嚟擺洗衣機又得。如果你覺得呢個空間唔係好夠用嘅話咧，你後期喺呢度咧養下花草啊，完全都得㗎。其實咁身後呢個空嘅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會將嗰個新嘅嗰個雪櫃咧擺咗喺呢個位置嚇，咁啊好方便嘅。嗱，呢個雪櫃喺呢度。嗱，佢配置咗嘅電器咧，我哋都可以睇翻㗎啦。新嘅洗衣機，你有潔癖嘅話咧，完全就租呢一套呢啲新產品就係啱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嗰個空調啦，唔係呢個咧就係雪櫃。雪櫃咧我哋會擺翻個廚房嚇。咁喺身後咧佢有呢種係簡單版㗎啦，因為呢種咧佢就唔需要擺到咁複雜，俾到我哋嘅一個空間係比較好㗎嘛。咁呢度咧做咗一個4人台。咁如果咧平時間我哋多啲朋友 friend 仔過嚟嘅話咧，我哋往出邊拉啲或者係變一個方向咧，我哋可以變翻6人台嘅。咁過咗嚟之後，呢個係梳化同埋餐客廳嘅位置，我幫你試下呢個梳化好唔好坐下先嚇。彈力 OK 嘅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嗰個茶几仔啦。呢度咧就電視櫃嘅呢啲位，咁電視櫃咧都已經幫你安好啦。咁後期如果係缺咗啲乜嘢嘅話咧，你可以私信我幫你同業主嗰邊溝通，睇下可唔可以添置翻㗎嚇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陽台啦。陽台咧係朝翻個正南向嘅。陽台嘅空間咧都比較闊喎。嗱，今日朝早我哋係全城冇開燈嘅嚇，依家嘅嗰個鐘數咧就係11:50嘅一個正常光線嘅。嗱，樓下咧佢係園林區，右手邊咧就係嗰個小朋友嘅嗰啲娛樂場所啦，即係滑滑梯啊呢啲嘅。咁小朋友如果你係一家人住嘅話咧，小朋友喺樓下，你嗌佢食飯完全都 OK 㗎，係咪先？呢個高度我都覺得比較滿意嘅。咁喺我哋正前方咧，嗱有條天然嘅一個河啊。咁呢條河咧，佢係流動水嚟嘅，係呢個風吹過嚟嘅，我都冇感覺到話有其他嘅味啦。不過如果你平時間同我一樣咧，中意釣魚嘅話咧，朝早落去拋兩竿，跟住拎住你嘅魚再翻嚟煮，完全 OK 嘅呢個。又想去釣魚啊？講啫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再睇翻下房間嘅嗰啲位置先。呢度入咗嚟之後咧，左手邊、右手邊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啦。咁客房咧都係朝南向嘅，不過呢間房嘅味道咧就會多多少少有啲噶啦，因為佢連呢個膠都未拆啊。嗱，呢個床褥嘅膠都未拆，所以多多少少有啲味啦。如果係住入嚟，要通下風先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飄窗位啦。咁飄窗位咧，我見到比較多嘅客戶咧，佢會喺呢度擺個即係嗰啲地氈啊咁樣嘅嘢啦，或者係做翻個榻榻米啊咁樣啊，上面嘅嗰啲軟啲嘅嘢，我哋可以喺度坐下，跟住睇下啲遠處嘅嗰啲河邊嘅風景啊，同埋樓下嘅風景咁樣咯。咁平時曬下太陽、補下鈣都應該嘅，係咪先？咁頭頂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全新嘅冷氣機啦，都已經裝好咗噶啦。咁喺左手邊，因為呢啲房咧佢第一次放租啊嘛，咁佢嘅嗰啲衣櫃嗰啲嘢都有配好噶。我哋打開嚟睇下先。嗱，我覺得個人嚟講嘅話咧，係作為一個租客嚟講，呢啲位置係夠嘅，夠收納空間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咧，就係我哋嘅嗰個夜晚，我哋會充電啊，手機插電啊，咁佢到時候會將呢個台擺過去嘅，做翻我哋嘅一個床頭櫃嚟用嘅。咁我哋睇下洗手間嘅位置先。洗手間嘅話咧，佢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即係防止翻平時多啲人嚟嘅話咧，洗手同上廁所佢哋兩個係可以分開㗎嚇。咁洗手盆底下咧係都有收納空間嘅。平時我哋擺下紙巾啊，或者係啲洗手液啊，呢啲都得㗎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鏡櫃，鏡櫃拉開出嚟咧，我哋可以擺埋我哋嘅洗面巾啊，同埋咧我哋嘅洗面奶啊，呢啲啊護膚產品啊，都完全 OK 嘅。喺呢度對翻一個吹風筒都 OK 啊。
咁過咗嚟之後咧，呢個我都比較滿意㗎啦，就係佢係做翻個馬桶嘅形式。咁因為有啲踎廁唔係話個個人都中意啊嘛，但反而馬桶大家坐得都會舒服啲嘅。呢度咧佢仲好細緻啊！呢個業主嗱，過嚟攝像頭過嚟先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個收納嘅嗰個，我哋手機可以擺喺度，即係覆訊息同埋打機咧係唔會影響你上廁所㗎嚇。啊，咁過咗嚟之後，佢比較呢個我都比較覺得中意嘅。到時候屋企買一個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平時間咧，我哋擺毛巾啊，或者係啲乾淨嘅嗰啲衫啊，我哋可以擺喺呢度。而且佢收起身嘅話咧，就唔會阻地嘅。咁過咗嚟之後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嗰個沖涼房啦。不過呢個沖涼房好似有少少細咯，不過我都覺得夠用嘅嚇。咁喺我身後咧，佢呢個咧呢個窗咧通過咧係我哋嗰個廚房嗰個陽台嚟㗎嚇。咁呢邊因為風都會吹過嚟啊嘛，所以形成咗成間屋咧就係南北對流嘅，通風效果都好好㗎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再睇下第二間房啦。咁第二間房咧，佢係冇配翻我哋嘅嗰啲家私嗰啲嘢嘅，但係冷氣機我哋係有㗎啦，已經係整好咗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都係一個飄窗位。咁飄窗位咧就係望翻我哋嘅花園景觀啦，我都覺得唔錯。而且我哋今日嘅拍攝咧係全程冇開燈嘅，即係俾到大家好真實嘅自然光線入嚟嘅，睇翻呢間屋嘅真實情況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嘅位置咧，我係比較滿意嘅，就係佢嘅主人房呢個位冇對住翻個床床褥嗰度。咁好多人瞓覺係唔中意對住個洗手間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洗手間嘅話咧，佢又係配翻個電動馬桶俾你喎。都係比較細心細節。咁過咗嚟之後，我哋睇下呢個係沖涼房啦。咁沖涼房咧全部都係明窗啊，因為好多客話，你哋大陸啲樓咧有啲咧係咪都係假假地嘅嗰啲窗台㗎？咁唔係喎，佢呢個係真實嘅窗嚟嘅。我哋換開佢望下先，佢望到咧就係望到我哋嘅一個園林景觀啊。不過平時咧你沖涼嗰陣時咧，記得拉翻佢啊，費事俾人哋偷偷隔你。好，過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就睇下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，佢都係配翻個床褥同埋呢啲嘢俾你啦，都係未拆過嘅全新嘅。咁呢一個咧，我覺得都比較 OK，因為佢咁樣度翻嘅話咧，都有1.8米㗎啦，係咪先？咁雙人床啦。咁最滿意咧就係佢一個7字形嘅一個飄窗位，因為咧我哋同時之間咧坐喺呢間房度瞓醒嗰陣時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右手邊嘅一個光線啦。再加埋正面南向帶俾我哋嘅一個光線，咁南向嘅右手邊咪就西面咯，係咪先？咁到咗下晝咧，呢邊嘅光線都依然可以撐到嘅，即係可以咁樣理解。我哋嘅6、7點鐘，我哋都唔需要開燈嘅，其實。咁到時候呢啲大玻璃嘅話咧，其實如果你想再靚仔啲嘅話咧，可以話拆咗呢個護欄都可以嘅。咁樣嘅話，俾到我哋望出去嘅感覺會仲加靚、仲加大氣嘅。咁頭頂嘅嗰個冷氣機都係膠標嚟㗎啦。呢個燈咧都做得 OK， 比較收得比較埋啲，即係佢唔使話跌落嚟，將我哋嘅一個層高差搞到好似我壓抑咁樣。你都唔中意瞓覺嗰陣時，好似有個嘢壓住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呢個戶型之後咧，唔知道大家咧會唔會覺得佢好貴咧？但係佢嘅價錢咧就係月租2400蚊，租到一個3房嘅單位，而且係首次放租喎。如果你覺得貴，喺評論區評論下，評論翻貴。如果你覺得佢 OK 嘅，或者係缺咗啲乜嘢嘅，我哋會幫手幫你去大劈價下先嘅，同個業主講下先。咁我身後呢啲垃圾咧，你唔使擔心嚇，到時候咧我會幫你執好噶啦嚇。好啦，今期嘅呢一個戶型咧講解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我係薑薑，拜拜。